呢條短片我將會教大家做3個嘅鍛鍊運動，嚟到強化我哋雙腿同埋臀部嘅肌肉。就算你嘅膝關節或者髖關節唔係咁好咧，都適合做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Edison， 係你嘅伸展導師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伸展生活。好多時我哋做鍛鍊嘅運動，強化雙腿同埋臀部肌肉咧，我哋都會做深蹲或者做弓步。呢啲運動咧，我哋都要活動我哋嘅髖關節同埋膝關節。如果你呢兩種嘅關節唔係咁好咧，你可能會覺得有痛，你都可能咧會從而咧係放棄做鍛鍊嘅運動，咁就會咧加劇咗肌肉嘅流失，係一個惡性嘅循環。呢條短片我將會教大家做鍛鍊嘅運動，但當中咧我哋都會避免活動我哋嘅膝關節同埋髖關節。但係咧，我哋可以有效咁強化我哋嘅臀部同埋我哋大腿嘅肌肉。喺開始之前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同朋友分享。呢3個嘅動作咧，都係由淺至深嘅，循序漸進。我首先咧係同大家鍛鍊我哋大腿前側嘅肌肉，股四頭肌。你用一條嘅毛巾，但係條毛巾咧唔好要太薄喎。咁我哋將佢擺喺我哋嘅膝頭哥嘅下方。跟住我哋呢個動作咧係可以喺個地蓆上邊做，又或者喺張床上邊做都得嘅，非常方便。我而家示範做左腿先。咁我哋咧首先咧係隻腳係伸直啦，跟住咧我哋係將個大腿向下壓，我哋嘅腳趾向住天花板。你係收緊你大腿前側嘅肌肉，我哋嘅膝關節同埋髖關節都係固定嘅，唔喐嘅。跟住我哋慢慢維持10秒，跟住我哋慢慢落翻落嚟。咁為之一下，我哋做10下為一組。第2下提起收緊，呢個動作係一個等長運動嚟嘅。我哋個肌肉咧個長度係冇改變，但係我哋可以收緊強化佢，落翻落嚟。第3下提起收緊，停一停，落翻落嚟。第4下收緊提起，呢個等長運動咧好適合咧係50以後啦，膝關節或者髖關節唔係咁好，你可以鍛鍊強化我哋嘅肌肉，同時亦都好適合咧係你係運動後受傷啊之後嘅復康運動嚟嘅。第9下提起收緊，落翻落嚟。最後一下提起收緊，停一停，落翻落嚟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示範做右腿喎。咁如果你話咧，你覺得頭先比較容易嘅咧，你可以咧攞個沙包將佢箍住，擺喺咧你個腳腕上方。咁樣個沙包咧係大約係1至到2 kg， 你好方便可以喺網上邊都買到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同樣將個毛巾擺喺膝關節嘅下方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個大腿向下壓，收緊我哋大腿前側嘅肌肉，腳趾向住天花板，停一停，跟住落翻落嚟。咁為之1下，第2下提起收緊，你感覺係會強烈啲嘅，落翻落嚟。第3下提起收緊，停一停，你個效果咧係會明顯一啲嘅，落翻落嚟。第4個落翻嚟，第5下收緊提起，落翻落嚟。第6下收緊提起，落翻落嚟。第7下收緊提起，停一停，落翻落嚟。第8下落嚟，9落翻落嚟，最後一下。10下為一組，你可以做2至到3組。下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做拱橋嚟到咧強化我哋嘅臀部同埋我哋大腿後側嘅肌肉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個人咧瞓喺呢張地蓆上邊或者張床上邊啦，跟住咧我哋兩隻腳曲起，兩隻腳咧唔好離開我哋嘅臀部太遠喎。我哋咧就係埋翻個臀部少少，跟住咧兩隻手擺喺身體嘅兩側。我哋要留意一點咧，就係咧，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將我哋嘅腰背係要黐住個地下，我哋腹部微微收住，將我哋嘅腰椎咧擺翻個中立個位置，先至咧係抬起我哋嘅臀部。我哋咧就係將我哋嘅膊頭啦、臀部同埋大腿後側
保持一條斜嘅直線，你感覺到咧你個臀部下翻，你個臀部咧係有收緊嘅，維持5秒，跟住你慢慢落翻落嚟放鬆。咁為之1下嚟做10下為一組，第2下腰背肋骨沉低，跟住抬起我哋嘅臀部。如果你話你唔可以一條斜嘅直線咁多嘅，唔緊要，最緊要你覺得係感覺到你有收緊你嘅臀部就可以，跟住你慢慢落翻落嚟放鬆，跟住腰背肋骨沉低，抬起我哋嘅臀部收緊。記得我哋嘅唔好話一條咁樣斜咗上去，我哋咧唔好拗腰，我哋係要保持一條斜嘅直線，咁就嚟慢慢落翻落嚟放鬆。第4下腰背肋骨沉低，跟住抬起我哋嘅臀部，收緊我哋嘅臀部，停一停，維持5秒，跟住慢慢落嚟放鬆。跟住第5下腰背肋骨沉低，抬起臀部，大腿後側，停一停5秒，跟住你慢慢落嚟放鬆。跟住再腰背肋骨沉低，抬起我哋嘅臀部，大腿後側，我哋停留嗰陣時候咧，我哋要維持5秒，先可以強化到我哋嘅肌肉嘅。跟住落翻落嚟放鬆。第7下腰背肋骨沉低，再抬起，停一停，跟住我哋慢慢落嚟放鬆。第8下腰背肋骨沉低，抬起臀部，大腿後側嘅肌肉，跟住慢慢落嚟放鬆。第9下腰背肋骨沉低，抬起臀部，大腿後側肌肉，跟住慢慢落嚟放鬆。跟住最後1下腰背肋骨沉低，抬起臀部，大腿後側肌肉，跟住我哋停一停，落嚟放鬆。做完之後咧，你會感覺到你嘅臀部啦，同埋大腿後側咧係收緊，覺得有啲攰嘅，咁就啱啦。如果你話我唔係喎，我感覺唔到喎，咁即係話咧，你可能咧你用嘅力係錯咗啦，又或者咧你抬起你個臀部咧唔夠，你應該抬起嘅時候咧，你感覺到咧你要收緊 squeeze。收緊我哋嘅臀部，好似咧夾佢埋嚟咁，咁就啱啦。下個動作咧，我哋就係做靠牆深蹲。我哋首先雙腿咧係離開埲牆，大概係1尺，而我哋腰背咧係要黐住埲牆，跟住咧我哋慢慢身體咧就向下，去到一個位置，你覺得個膝關節咧係有唔舒服咧，你就向上翻少少。最緊要咧係唔要感覺到個膝關節或者髖關節係有痛嘅。咁你就喺嗰個位置咧係停留10秒。我哋要固定我哋嘅膝關節同埋髖關節，我哋咧只係要感覺係收緊我哋大腿前側嘅肌肉。我哋要將我哋嘅諗咧，我哋要諗住要收緊呢個肌肉嘅。我哋維持10秒，跟住咧我哋慢慢上翻嚟，跟住咧我哋3下為一組，我哋做下一下，我哋又係再慢慢落。去到一個位置咧，我哋咧覺得足夠嘅，我哋就係停留10秒。呢個係一個等長嘅運動，可以強化我哋大腿前側同埋我哋臀部嘅肌肉。跟住我哋慢慢再上翻嚟，跟住我哋下一個，我哋再向下，睇可唔可以落多少少？我哋最多咧，我哋嘅膝關節係曲成90度，唔好過90度。同樣咧，個膝頭哥唔好過腳尖，否則咧係對我哋嘅膝關節咧係受壓嘅。我哋同樣係維持10秒。如果你覺得10秒係比較容易嘅，你可以維持20秒。去到30秒都係可以嘅，你一日可以做3次，而每一次咧都係維持10秒，跟住慢慢上翻嚟。做鍛鍊運動咧係需要4至6個星期咧先見到效果嘅。喺做運動嘅過程當中，如果覺得麻痹或者刺痛嘅，記得即刻停。我希望大家中意條短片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同朋友分享，歡迎留言，記得按個鐘仔，當我新片嘅時候提示你。拜拜。